隻小麗，仔成績乜好又計我命係嘛？係你教佢乜好個？你妈做生意做什么呀？有的领手机啊？等一下再写。等什么等？半天都过去了还等？你快收手機，快收手機，快啲，快啲記着啊！以後記住了哈。天天记得玩手机，你自己看看你自己那成绩啊！之前第1名，现在多少名了啊？排到第3去了，落后多少了？奖状都没拿张回来了，考个60、70分就回来，还在那玩，作业不写，每天都要叫。你快theo chị ba. Hay à, tiểu lai mà say cầm hiu à, tự nhiên cái chạy cầm gì đi, đi chứ là thành con chứ chọc ngán chọc bể chứ nên nào rồi. Cái gì lục cái gì nhặt của mày, mòn cái gì nhặt cái liều sao cái gì mà cái liều nè. Đi mà chín, giờ xí xí lùng như mà liều sao cái à, chết phải cầm nè, ta chỉ lấy chạy liều à. 係啦，你讀緊得咯，一姐姐人屋咁有錢，你咪有；有一姐姐人屋喺幾棟樓，你咪有，乜嘢都讀。本身咧，人同演人成績就好好個，俾你仲壞啊！日睇一放假就俾手機佢撩，問下脂肪都好，問下係咪睡覺，但係俾手機佢撩，黑黑咁嘛睡覺。人他仲話啲同意，考到啲成績都退步咋？啊，之前考90幾分呢，唔睇見你考幾多分啦？考佢60幾分、70分，之前攞幾張獎狀回來，見你啊，真係攞咗獎狀回嚟㗎，攞咗安慰獎回來啊！嚇，隻小麗。仔成績乜好又計我命係嘛？係你教佢乜好個？你做阿乸你咪教好佢啦，唔怪你好彩啦。係啦，怪我識得教仔，你識得插手。我嗰邊佢冇撩手機，你嗰邊就一隻手機俾佢撩，咁搞到啦？你出咗頭咗勢就咁，你搞到我啦？人到黑都係咁，講嚟講去都冇聽。一講又講我冇教，冇話你教好佢㗎，你知唔中壞佢，拎佢同啲手機揼咧，又去賣俾佢，使一壞咗又拎佢幫佢整，好有寶啊！咁中啲農醫啊，搞到咪咯，越來越差啲成績。我教仔你就唔好阻到我咯，都係擔過佢嘅啦嚇，你真係害佢㗎嘛？係啊，我害佢，我嗰啲我係害佢。你講話得誒，你自己話教得好又怪我。我話乖嚟，我下次眼見到你俾手機佢撩，我遞手機揼佢，我得同你講咁多。嗰啲人有錢壓屋個人容易買撩手機啦，星期六星期日俾佢撩，又點知咧？你買識爆，我花幾百蚊只買一台手機俾你，又俾你我揼爛咧，係我又去整啊幾十蚊，ăn過啊，冇咩人怪佢嘅。lâu
隔離菜。媽又做乜嘢你啊？你講嗰個作業嘛成，我知啊。同埋屋企作業嘅廁所，眼一俾台手機佢撩，搭咗幾多台啫？我屋企或者係有俾手機同醫療㗎，佢講人人都有得撩㗎，人人都撩。佢突然間俾師姐同醫茂撩手機啊個，撩手機係正常㗎。佢細我啲成績都可以㗎，我講第一名㗎，最起碼老師都表揚㗎，幾你咯？老師馬上發晒出來嘅，講退步嘅，啲成績，你講點做好啦？教育咪講聽喎，佢條話，老黑婆幫緊佢話，即係點指教咯？阿媽係咁㗎，我啲咩啊喺黑我就捧個手機嚟個，anh em作業喎，講幾萬聽個，你講下先你點嘅你喎，放棄佢咯，我點係點啊？唔係，你嗰啲事情就咪得咯。你啲仔啊，自己咁辛苦咁生出來，有教好㗎啦。雖然佢係讀書幾叻㗎，但係你都冇講佢放棄佢咯嘛。因為農醫係有引導個，教好啊，佢就算佢係全班最叻嘅啫，最起碼嗰啲中等個成績都按佢老師讀啊嘛。阿大衛你好似留佢咁撩，一直咁撩慣啦。到初中、高中買有書讀㗎喎，咁我願意去讀嗰陣話心讀嗰陣讀嗰個書啊，真係曉學㗎喎。我逼緊啲台，我俾啲心機教好佢。咪教係咪搞聽嚟㗎？係啊，咪搞聽，你又咪去先你做工，咁耐都係坐屋自己教。雖然老黑婆又係講有時係種一種㗎，你自己都咪逼緊啲，你自己都想輕鬆係丟俾老黑婆都得。人哋就講咪搞到嘅，我仔我肯放棄喎，佢本身佢都有啲希望嘅成績咁好啊。我自己又揸緊啫嘛。rồi我一啲都要逼緊佢，見啲馬咁上班嘅，早啲湊佢咯。我咪望到佢學到幾好，冇學壞啊嚟個。好似啲作業咁嘅，講真我自己都冇識得，我點教佢咯？輔導班又請嚟個，佢一日我可以去打又打嚟個，鬧又鬧嚟個。我打佢鬧佢，媽又幫緊佢。佢依家見到我走佢咯。你做佢真係哪做得好失敗嘛？你個仔見到你都走啊！就你都冇成功見到佢啊！你仔快走嘅，但你就好似暗親咁，你捉到喺度見到你，好似見到老虎乸咁嚟，喐落咁樣。係咯，我咪話死啲得咩？你睇佢啦，佢老豆回來有啲時間咗嘅，除咗撩手機，佢自己撩手機廁所啊，揀俾條手機俾仔撩，佢咪哭咪嘈佢咪煩佢就得嘅，肯就得嘅。老黑婆又係咁，得閒咧一就執台手機俾佢撩撩，仲要又咪寫㗎，我咪話死啲得啦，全家佢先佢都冇狂，點教啦？我仔依家就有冇乜小乜狂啊？你講佢點回頭啊？阿妹你大聲。唔係，你啲就如果佢話咁叻，即係你就放棄㗎。有冇辦法咯？你今朝搞啊，到時啊，晏遲啲啊，佢就對你買電動車啦，就開咗電動車上到底，人個開啲轉嚟轉去呢個識咩受你個妹仔冇，你好過嚟做婆啊！個仔你自己教啊，反正你自己又放棄，反正我自己教我個仔，我嘛敢放棄佢，點知我都即係講盡力啦，係咪跟住咁多啊？教電動真係難，我咪啲點落手啫。